大家好，今日係2024年嘅9月16日。今日咧講呢個嘅網上銷售網紅經濟學喎。透過講網紅經濟學咧，講一啲即係比較國家實力嘅一個基本考慮啦。因為咧最近咧其實大陸咧就流行起呢個嘅網紅帶貨，咁直播帶貨喎。咁咧其實係經歷過幾個時代嘅。第一個時代我哋咧就知道啦，20年前實體店流行啦，但係20年前咧。呢個嘅阿里巴巴流行咗啦，淘寶咁好多人咧就轉用電商，好多實體店執笠啦。因為你發覺咧實體店賣嘅貨咧，其實都係經過廠商、批發商、分銷商入到嚟，咁你中間經幾手咧，其實個成本就好貴㗎。明明係30蚊嘅貨，去到門市佢成本可能都變咗60-70蚊啦。咁佢梗係用買100幾蚊佢先有利潤㗎嘛，你仲要請人，仲要鋪租㗎嘛。咁所以20年前咧就電商平台，即係呢個嘅淘寶、京東呢啲咧就開始流行起上嚟咯。Amazon 中國咁後來執咗笠啦。咁呢個就直接廠商就擺佢哋嘅貨上去，就中間散去咗分銷商、代理商、批發商喎。由廠商直接去賣貨喎。咁所以大陸嘅人咪可以用咗好平嘅價錢去享受到一啲嘅貨品咯。只係咧直接問廠商，廠商咧就直接咧就揾呢個嘅快遞，咁所以快遞順豐快遞咪成為咗即係非常龐大嘅企業啦。其實咁流行上嚟嘅。咁但係咧個問題係咩咧？你用電商去買貨就係個時間成本好重啦。雖然咧你就係少咗去行街，咁但係你冇咗行街樂趣啦。第一，第二咧你經常會買錯貨喎，因為咧你喺網上買，你又冇睇過實體嘅貨。你冇摸過上手，你件衫啱唔啱着咧？你冇得去試喎。雖然你話退貨啫，但係退貨都麻煩啊嘛。只能夠咧經過一啲平台睇佢嘅留言，但係啲留言咧好多時都係造假嘅。咁所以咧買錯貨嘅機率好大嘅。買都唔啱用嘅貨，機率好大。咁所以咧早10年8年開始咧就流行咗呢個直播帶貨啦。但係直至到去疫情咧，直播帶貨咧就係推到另外一個高峰啊！咁直播帶貨裏邊最犀利嘅咩咧？瘋狂的小楊哥同埋佢阿哥瘋狂的大楊哥，以及佢爸爸啦，即係帶紅埋佢爸爸，所以叫三羊集團啊，3隻羊。咁咧佢哋啲年輕人咧20幾歲嘅，就係做網上評測，因為咧你自己去買淘寶，你就係買錯貨機率好高，所以啦好多人咧就係睇網紅帶貨，佢哋幫你做埋評測喎。譬如話瘋狂的小楊哥咧，佢做評測好瘋狂嘅真係即係譬如話買呢個電單車頭盔，佢咧就係代言一隻電單車頭盔，結果咧就係坊間買咗10隻8隻人哋其他嗰啲淘寶電單車頭盔，逐隻去剝爛，睇下邊一個咧耐用啲。咁當然成日翻車嘅，有時咧佢自己代言嗰隻咧佢帶貨嗰隻咧就係最容易剝爛嘅喎。係試過好多次嘅喎，揸人們翻車啦佢就會講呢啲咁嘅對話，所以有啲人覺得好真實嘅喎。即使佢代言嗰一隻嘅產品，佢帶貨賣嗰件防水嘅風褸，佢即場淋到全身濕晒真係發覺咧佢唔防水喎，然後咧就同嗰個廠商講，喂，係唔防水嘅喎退錢翻車啦。所以咧好多網民咧就覺得睇佢哋直播買貨價錢咧就同淘寶差唔多，因為佢哋都係代言淘寶嗰啲嘢嘅啫嘛。但係就經佢哋評測，然後經佢哋嘅網上連結去買，就會有折扣。所以咧就利用咗呢一個嘅信息差成本嘅方法去做大生意。佢有1億嘅粉絲，唔單止香港最大牌嘅明星呢個嘅苗僑偉曾志偉王晶佢哋會去美國嘅 NBA 球員。James Harden MVP 嚟嘅，都喺瘋狂的小楊哥個平台上邊係賣佢自家產品嘅酒，仲係幾秒鐘咧就售賣數十萬瓶賣晒，即係呢個係好犀利嘅情況嚟嘅。有1億嘅粉絲，每次直播咧係講緊以百萬、以千萬計嘅人睇嘅。咁所以佢嘅生意係大到不得了。咁最近係翻車事件係翻咩車咧？呢個翻車咧唔係普通嘅翻車，佢平時係經常翻車㗎。啲人就中意睇佢翻車嘛，就係因為覺得好真實啊嘛。今次嘅翻車咧，連人民日報係點名話咁樣做係有問題喎。人民日報發咗評論咁呢個係嚴重啦。結果喺5個鐘頭前，我拍片嘅5個鐘頭前最新嘅資料咧就話佢呢個翻車咧就係要全面下架啦，因為咧已經係賣咗5000萬嘅人民幣生意額㗎啦。因為聽日就中秋節啊嘛，買咗5000萬嘅人民幣生意額，
你只能夠係而家呢個時候咧下架，仲可能會有退貨，仲甚至乎俾人告喎。因為《人民日報》官方點咗你名咧，就唔係講笑啦。咁啊，而家咧廣州市嘅單位咧就要去調查嚇呢個9月14日《人民日報》就係香港月餅香港買不到。又點解咧？因為佢代言一隻月餅直播，但係其實今年第3年買㗎啦，叫做香港美誠月餅。呢個香港美誠月餅咧唔係講笑啊！香港美心月餅都賣唔到5000萬生意啊！佢咧而家結果就賣到5000萬生意，即係翻版嘅係比正版咧係多。我查一查呢個美誠月餅啦，美誠月餅咧就係2019年咧嘅時候喺廣州註冊嘅一間公司嚟嘅，喺佛山市製造。咁啊，佢唔單止影射好明顯香港美心啦，佢仲有另外一個分支啊，就叫做迪安娜月餅啊。呢個好明顯係影射聖安娜月餅啦，係咪啊？即係你有聖安娜，我就有迪安娜。咁啊，以前我教補習社啊嘛，即係你有一個現代教育，香港啊，佢係整一個咧現代新教育喎。香港有真理教育，佢咧整一個真理道德教育喎。即係呢個係影射咧，就過去幾十年咧嗰啲品牌啊，就經常有啲咁嘅情況嘅，因為啲人覺得香港製造俾人咧感覺到個信心係好一啲。雖然咧香港製造或者香港品牌而家好多都係大陸製造啦，但係你至少有 QC， 有呢個嘅產品認證，有監管嘅生產線。iPhone 都喺大陸製造㗎，但係咧由蘋果即係派人去監管啊嘛，去睇住富士康點樣做㗎嘛，佢唔能夠係脫離咗佢哋嘅生產流程去做㗎嘛。咁所以咧你有 QC 同冇 QC 咧，其實可以爭好遠嘅。而家呢個美誠月餅咧，佢就買169蚊3盒月餅喎。喂，香港美心咧200幾蚊一盒啦，咁啊買到翻大陸咧，差唔多200-300蚊一盒噶咯喎。港紙啊，人民幣200幾蚊一盒啦。咁啊，所以咧好多網民咧，我睇佢嘅留言啦，佢話明知係假嘅，但係都買喎，因為169蚊3盒去送禮都抵啊嘛！瘋狂的小楊哥喎，你做個直播幾千萬人識呢個品牌嘅咯，其實已經係咁，所以冇問題嘅。咁但係咧而家咧就俾人哋鬧啦，因為咧佢嗰個直播裏邊咧有曾志偉嘅新抱亦都有堂妹呢啲香港藝人，佢哋咧係講到香港美誠月餅，但係香港係買唔到嘅喎。佢哋香港人一定係知道呢個唔係真正嘅香港品牌嚟㗎，係嘛？曾志偉係代言過奇華好多年㗎嘛。佢點會唔知啊？但係佢都賣咗5000萬，而利潤好高，因為咧好多網民咧就係揾喺廠商度訂貨咧。嗱，雖然咧喺呢個嘅美誠月餅個官網度睇都買到成200幾蚊一盒㗎，咁但係咧喺拼多多度睇咧18蚊一盒嘅啫，成本批發價係18蚊一盒，咁所以咧3盒咧其實都係50幾蚊，佢買169蚊啦，連埋其他嘅行政成本運輸成本，點都賺過百蚊嘅，買一 set 一組嘅3盒，賺過百蚊，咁所以佢5000幾萬嘅生意額咧，咁呢個唔係講笑喎，5000幾萬嘅生意額，起碼淨利潤都過3000萬以上，淨係買月餅啦。咁曾志偉在場，唔知曾志偉分到幾多啦，分1成都300萬啦，咁所以呢個係相當大嘅生意嚟喎。咁但係咧佢就係利用咗信息成本嘅差別，就係令到大陸人去買咗，因為好多大陸人又係北方嗰啲，根本就未必分得清楚美心美誠，見到香港品牌，見到曾志偉，見到小楊哥、大楊哥，佢哋就買咗啦。呢個第一點。所以咧，好多網民咧後來就話發現佢唔係真正嘅香港品牌去退貨，小楊哥係唔肯退貨喎，因為小楊哥話從來冇話喺香港製造係香港品牌啫嘛。呢間公司的而且確香港註冊，你香港註冊間公司好容易嘅啫，咁但係咧佢無論如何呢間公司咧就唔係香港嘅資本。香港嘅辦公室又唔係，香港嘅監管亦都唔係，香港嘅 QC 都唔係，咁所以咧就利用咗信息成本咧，就係賺取咗即係瘋狂嘅暴利啦，咁所以呢個亦都睇到啦，網紅經濟學咧其實即係有翻車嘅，咁但係背後咧有一個藏住好大嘅信息，呢個信息咧就係我經常講嘅，就係 PPP， 因為咧。中國咧成日以呢個 GDP 自豪 ，GDP 咧中國而家要第2啦，預計10年內咧就會超過美國，成為世界第1噶咯喎，呢個厲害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即係大陸嗰方面咧，利用 IMF 同埋世銀嘅數據咧，佢就會話俾你知咧，中國嘅 PPP 已經係超越咗美國噶啦，PPP 係咩咧？人均購買力 ，GDP 咧就係國民生產總值。人民日報咧都發表評論嘅，其實之前就話咧，中國嘅 PPP 咧一早已經係成為咗世界第1噶啦，係咪啊？2021年已經成為咗世界第1噶啦。
因為呢個嘅 PPP 咧就係你嘅購買力啊嘛。美國人啊，你即係雖然話人工高啫，2,000-3,000美元一個月，咁但係中國人咧2,000-3,000蚊人民幣一個月，係咪？好多嗰啲咩陳平啊嗰啲國師咧就話中國人揾2,000-3,000蚊好過美國人揾2,000-3,000蚊美元啊！因為中國嘢抵啊嘛，價廉物美，咁呢個就係 PPP 嘅考慮啦。咁但係 PPP 咧，即係你好似係平好多喎。譬如話喺呢個嘅美國飲一杯咖啡，咁啊講緊$5啦一杯咖啡啦。中國啊，哇嗰啲瑞幸咖啡10幾蚊人民幣就買到咯。咁所以由此可見咧，哇真係中國咧個生活係好過美國噶啦，好多人就咁講噶嘛。咁但係咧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你用 PPP 咧，你個人均嗰個購買力啊。實際嘅購買力其實咧，你好似好平咁，但係因為咧你個貨幣咧，你個國際購買力咧，其實就好低喎。以你嘅人工，譬如話你揾2,000-3,000蚊人民幣，你只能夠咧係將貨就價買月餅，即係你又唔會買啲嘉麟樓月餅啦，300-500蚊一盒嗰啲啦，你唔會買啦，係嘛？嘉麟樓嘅月餅，因為300-500蚊一盒嘅月餅，你買2盒都佔咗你1/3人工啦。你買半島酒店嘅月餅，買啲即係名牌嘅月餅，Hermes 嘅月餅，咁你就已經佔咗你人工嘅1/3噶咯。你只能夠咧買啲將價就貨嘅月餅，所以咧美城月餅18蚊拼多多一盒，佢賣到50幾蚊一盒，你都覺得係值得買喎。你只能夠降低你嘅生活水準。食牛肉又係啦，喂你就唔會食一啲嘅 A5 和牛喎，因為食一餐2萬蚊美元，係咪？所以2萬蚊日元食一餐。即係個 A5 嘅和牛月餅，仲要食唔飽喎，即係享受喎，你唔會食喎。你去米芝蓮餐廳，哇！你即係食1萬蚊人民幣一餐，你就唔會噶咯喎。你只能夠點啊？降低你嘅標準，食啲咧可能咧含有哮喘藥嘅牛啊，含有其他嗰啲化學物質嘅牛啊，急凍嘅冰鮮牛啊。所以咧，你如果按 PPP 去考慮你嘅生活質素咧，你只能夠降低你嘅生活標準。好咯喎，譬如話買呢個嘅電器又係咯喎，咁而家華為好似好厲害咁啊，買嗰啲電器，咁但係你又要考慮埋佢個晶片喎。而家 iPhone 16用緊3納米晶片喎，華為用緊咩代嘅晶片咧？而家未有公布，我唔知啊。如果你知，你話俾我知。咁所以咧，你就必然咧要考慮，但係華為有啲高檔嘅啲三摺機啊，就摺嗰啲咁樣咧，賣到好貴喎，2萬幾蚊人民幣喎，你只能夠買啲低端嘅上幾代嘅華為，咁所以咧，你只能夠係降低你嘅生活質素喎。去旅行亦都係啦，係咪啊？你如果係揾2-3千蚊人民幣一個月嘅，你去旅行咧，你就唔可以去歐洲啦，睇凡爾賽宮啦，唔可以去澳洲睇大堡礁啦，係咪啊？你當然國內好多地方去旅遊，但係你又會食嗰啲嘢，咁所以香港咧，其實而家咧降級消費啊嘛，全國都降級消費啦，全球好多國家都降級消費 to be fair，咁但係香港降級消費好嚴重啦。所以咧，香港人咧就唔願意留喺香港度消費啦，唔喺香港嘅餐廳度食嘢。香港嘅餐廳咧原本咧，佢嘅價錢梗係貴過大陸好多啦，但係佢哋進口嘅肉可能係日本嘅肉，日本福島嘅海鮮係咪啊？澳洲嘅海鮮，但係咧而家各方面嘅原因禁咗福島嘅海鮮啦，而因為咧價錢唔夠大陸競爭啊嘛，所以咧佢又會買翻大陸嘅海鮮，買翻大陸嘅牛肉、巴西急凍嘅萬年肉咯，佢又不斷降低佢嘅標準去同大陸競爭。所以結果咧，一般人咧就係減低咗自己嗰個生活質素。你以為 PPP 係好着數計咩？ PPP 係令到你嘅生活質素咧係越嚟越低嘅，因為你個貨幣嘅實際購買力咧其實就好薄弱嚇，所以就導致到咧你係冇能力咧有更好嘅選擇。如果你喺歐美嘅生活喺英國度生活。喺英國度生活咧，哇！啲人成日嘲笑話英國好差好弱，但係你睇嗰啲實際數據咧就唔係咁樣嘅喎。譬如話咧，即使以 PPP 計算啦，呢個嘅全球10大經濟體啊，英國係排第9嘅喎。如果以 GDP 計算咧，英國係排第5嘅喎。其實即係並唔差嘅喎，係排第9同排第5，但係英國嘅人口係比中國少幾多？英國得6000幾萬人口啊嘛，係咪啊？中國號稱有14億人口啊嘛，多10幾倍嘅喎。咁所以喺呢度咁計算咧，英國其實並唔係差嘅，而英國咧6000幾萬人口佔全世界2.32嘅 GDP 比重喎，其實係好高嘅喎，呢個係。如果以呢個嘅全球 GDP 匯率計啊，係佔3.27嘅喎，咁呢個係犀利嘅喎，即係同呢個德國啊、日本啊、法國啊係類近嘅喎，比起呢個嘅印度，比起呢個印尼。美國同埋中國梗係可能弱啲啦，但係人哋人口多喎，
咁啊，所以咧從呢個角度嚟講啦。英國可能咧，你嘅生活係會艱苦啲，因為通脹啊各方面。但係你攞住喺英鎊去啲發展中國家，去泰國啊，去馬來西亞，去中國度消費，你就會覺得自己係即係中產啦，未必去到富豪，都係中產啦，好唔錯嘅生活啦。咁但係相反，如果你喺中國，你喺印尼、喺印度，你攞住佢哋嘅收入咧，去外國度消費咧，你就會好痛苦啦。喺全球化下咧，用 PPP 嘅計算咧，其實係自欺欺人嘅。咁睇呢個瘋狂的小楊哥翻車你就知道啦，你只能夠降級消費去買啲平嘅月餅，而平嘅月餅咧，因為佢冇 QC 啊嘛，冇香港美心 QC， 冇聖安娜 QC， 你就唔知道佢裏邊含有乜嘢嘅呢個化學物質嘅喎，你唔知道佢用嘅蛋黃係咩蛋黃，佢嘅流心係咩流心，所以咧會造成健康嘅隱患嘅。其實係降級消費就係咁嘅問題啦。而家咧香港人咧瘋狂翻大陸消費，結果咪造成呢個健康隱患咯，即係你係冇人監管佢哋嘅食品質素，佢哋嘅水都有自己中國嘅監管標準啊嘛，所以農夫山泉喺香港跟歐盟標準唔合格，喺大陸標準合格噶咯。但係咧你唔好以為留港消費又冇問題喎，因為香港嘅商店食肆佢唔夠大陸競爭嘛，佢又會降級，因為降級消費嘛，佢又會將自己嘅食材降級，將自己嘅衛生標準降級，醬油降級，去令到價錢咧係同大陸咧係有競爭力嘅，因為計埋你嘅車程啊，計埋你嘅時間成本，佢覺得咁樣都抵嘅。結果咧又係令到自己嗰個質素降級咗。喺整個大降級時代咧，其實最終都係冇乜分別即係最實際就係一係自己煮啦，一係就留翻啲錢咧去旅行，去日本啊，去新加坡啊，去歐洲啊，去英國啊，去澳洲啊食啦英國咧你話啲嘢唔好食，但係英國米芝蓮餐廳都有好多嘅。英國米芝蓮餐廳咧，即係人均可能都係。即係講緊100磅左右啦，100磅消費咁已經好多。香港如果食啲米芝蓮餐廳，可能要1-2千蚊。即係你喺英國食咧係平過，即係食貴嘢咧係平過香港可能1倍以上嘅。食貴嘢咧就平啲英國，食平嘢咧就貴過香港好多，可能又貴過香港1倍。食麥當勞又貴過香港1倍啦，食街邊啲 street food 又貴過香港1倍以上啦，就係有咁嘅情況。呢個就係 PPP 啊，嘢的喎。呢個唔係我一個人嘅睇法嚟嘅，《人民日報》啊。佢喺今年咧罕有地刊載咗一篇文章，呢篇文章咧叫做新一輪購買力平價結果冇改變中國作為最大發展中國家。呢篇文章嗰個作者咧其實就係前國家統計局喺胡溫時代嘅一位副局長啊，其實係咁啊。呢個咧副局長咧寫呢個篇文章咧都係提到咧中國人均 GDP 咧其實都好低嘅啫，而中國人均 PPP 咧都係好低喎，係排80幾位嘅啫，係位於世界嘅中游水平嘅啫咁所以並唔好咧用呢一個嘅掩眼法計算咧去蒙蔽咗自己咁所以咧任重而道遠啦。胡溫時代嘅官員咧係即係比較務實一啲嘅，就唔會日日都講自己大國崛起啊，唔會講自己已經係世界第一啊稱霸咁樣嘅情況㗎啦。咁所以即係呢個 PPP 嘅計算咧，就係從美城月餅就睇到啦。你想食嘉麟樓月餅定係食呢個嘅美城月餅咧？就係睇你嗰個消費能力，所以唔好再自欺欺人啦。Anyway， 今日主題講到呢度，我聽日中秋節我都收到好多盒月餅啊，即係多謝大家多謝啲老友啦。咁今日咧就要講咩咧？今日我就要做個宣傳喎，網紅經濟學啊嘛。咁嗱，我以往咧搞旅行團咯，我即係基本上唔賺錢，係賺翻旅費嘅啫。咁今次咧我就希望賺翻旅費。就賺埋我屋企人嘅旅費，以往我淨係賺自己啫。今年咧我就搞旅行團，我想賺一家4口嘅旅費所以咧我喺12月咧就會推出一個咧5日4夜嘅旅行團啦。呢個係台北集合嘅。台北咧我哋會睇啲咩咧？唔係講笑喎，我哋會睇圓山大飯店嘅秘密館度啊。睇呢個嘅台北賓館喎，台北賓館咧平時係唔開放嘅喎，咁我睇下我哋預約去睇台北賓館啦。台北賓館咧就係簽訂咧呢個中日和約嘅地方，我同大家會講圓山大飯店接待美國總統嘅歷史接待尼克遜接待呢個嘅艾森豪威爾等等嘅歷史講蔣介石嘅即係外交政策。台北賓館咧就係講呢個中日和約嘅歷史喎，然後再大家睇呢個故宮南院。故宮南院係嘉義嘅，係嘉義嘅故宮南院，因為台北嘅故宮北院咧就經常睇唔到嘅，因為好多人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帶大家睇故宮南院然後咧再睇鄭成功同埋荷蘭人嘅遺址
仲會參加呢個嘅米芝蓮星級廚師主理嘅法餐喎。舊年我同啲網友去咧，就係個總廚咧，個大廚啊親自出嚟招呼我哋同我哋影相。咁所以有啲人話好貴啊，但係同其他人去咧就冇呢啲咁嘅服務。今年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啦，要撞得啱個總廚喺度啦，總廚唔會日日喺度噶嘛。入住呢個嘅圓山大飯店喎，即係歷史名城嚟喎，呢個係我同大家帶呢個旅遊。呢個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喺下邊嘅連結咧，而家已經報名噶啦，有早鳥優惠。呢個早鳥優惠咧，如果係9月30號前報名咧，就會平啲嘅。價錢咧就喺呢度咧就可以自己睇。咁一定係貴過出邊嗰啲咩旅行社啊，東瀛遊啊，什麼旅行社啊，永安旅行社啊，唔知仲喺咪度啊？呢啲旅行社，因為我同你講歷史啊嘛，咁一定，而加上有台灣嘅導遊，所以呢個團費咧就係8800蚊，係唔包機票嘅。因為舊年嗰個旅行團咧有好多人喺唔同地方嚟，加拿大飛嚟又有。呢個澳洲飛嚟又有，英國飛嚟又有，香港亦都有啦，大陸飛嚟亦都有。咁所以咧呢個嘅8800蚊咧就係9月30號前，9月30號後咧就會貴啦。如果會員嘅話咧，你係報名咧，你就話俾佢知你係會員咁然後咧我就會有親筆簽名嘅禮物咧係送俾你嘅。OK，咁多謝大家。希望咧可以台北見啦，呢個12月15號啊，5日4夜嘅旅行團啊。係啦，今日就宣傳到呢度啦。因為我相信咧，舊年一推出咧，幾日就 full 咗嘅你早鳥優惠咧，就可以早啲報名，早買早享受。多謝大家，拜拜。